角膜咧係人體嘅一部分啦，佢都需要吸收好多新鮮嘅氧氣，但係就本身我哋人體咧係冇血管直接到達角膜嘅，所以咧我哋要從大氣之中咧去獲得呢個氧氣到達自己嘅角膜。咁點解咧就戴呢個隱形眼鏡嘅話咧，佢如果個透氣度唔夠高嘅話咧，就會產生呢個角膜缺氧嘅問題啦。而缺氧嘅話，咁眼睛其他周邊嘅血管就自然要擴張去索取多啲氧氣啦，幫手就會令到眼睛變得好紅啦。所以而家呢集咧就講下透氣度呢個話題啦。咁市面上大部分人用嘅隱形眼鏡咧，係有分傳統嘅水凝膠，或者係新出一啲嘅直水凝膠啦。咁講下水凝膠呢個先啦。水凝膠佢主要咧都係透過當中佢係可以攜帶水分子啦。咁氧氣都係可以經由呢個水分，透過呢個水分就到達我哋嘅角膜嘅。所以佢嘅透氣度高與低咧，就同呢個隱形眼鏡當中嘅水分含量高與低直接有關係。而直水凝膠啦，呢一種物料新出啲嘅，咁佢就係結合咗直呢一種物質同埋傳統呢個水凝膠嘅物質結合埋一齊，就成為直水凝膠。咁佢就水凝膠咧，就已經講咗可以攜帶水分子，而直呢種物質咧，佢本身就唔可以攜帶水分子嘅，但係佢嘅粒子與粒子之間咧係有好多空隙嘅，而空氣咧就可以從呢個空隙咧入到我哋嘅傳達到去我哋嘅角膜。咁你就會諗啦，點解明明水凝膠嘅水分已經做到空氣傳達呢個功能啦，仲要直嚟做咩咧？又貴啲喎。咁大家唔好忘記喎，呢個隱形眼鏡咧，你越戴得耐咧，其實佢當中嘅水分咧係會不斷揮發到去呢個大自然嘅呢個大氣當中㗎。所以其實戴得越耐就水分越嚟越少，越嚟越低啦。咁代表住你嗰個透氣度咪越嚟越低咯。如果你嗰個隱形眼鏡嘅物料係水凝膠嘅話，咁所以點解會有直呢個物質出現啦？咁直水凝膠佢就再唔係透過水凝膠嚟做空氣主要傳播嘅途徑啦，佢係靠直當中嗰個空隙嚟做傳播空氣嘅途徑㗎嘛，係咪？頭先講咗。咁所以嗱，你諗下，無論佢嘅水分喺揮發當中走咗好幾多成都好啦，咁你都唔會影響嗰個透氣度嘅，空氣仍然係靠直嗰啲空隙傳達到去入你嘅角膜，咁你咪少咗一樣嘢擔心咯。咁就同埋即係你覺得眼乾啦，呢個情況咧亦都少咗。不斷去滴眼藥水就都少咗，唔需要咁多，冇咁依賴。即係代表緊你戴足全日啊，就算係8個鐘又好，12個鐘都好啦，佢嗰個透氣度咧仍然係維持翻同你一開始戴上去咁高，係唔會有下降嘅。咁但係咧，呢個係講緊嗰個日戴。但係如果講緊你係戴2個禮拜嗰啲隱形眼鏡啊，或者連續戴1個月嗰啲隱形眼鏡，或者甚至乎係3個月或者係6個月嗰啲咧，咁佢中間嗰個空隙咧，有機會咧係會俾你眼睛分泌出嚟嘅淚液當中嘅脂肪啊，或者係蛋白質嘅雜質咧，去塞住咗呢啲窿窿嘅喎。咁佢會積聚咗喺呢啲窿窿嗰度。咁所以點解洗乾淨呢個步驟亦都好緊要，就係真係將你積聚喺你嗰個隱形眼鏡裏邊嘅雜質清除咗佢，保持翻呢啲窿窿咧係暢通無阻。如果咪就會變相令到你嗰個隱形眼鏡嘅透氣度下降啦。
但係如果你係日帶嘅話咧，就冇乜需要擔心呢個問題啦。係啦，呢個就係點解俾我揀咧，我就會揀矽水凝膠呢一種物質啦。嗱，而家咧就講一啲幾秘密嘅嘢㗎嘞喎。嗱，就你好難會從視光師啦或者眼科醫生係聽到一個話俾你知嗰個隱形眼鏡嘅透氣度係幾高，嗰個真實數字，或者係你去網站自己去購買一啲隱形眼鏡啦，都好少會有網站咧係話俾你知，直接話俾你知個數字嘅。係咩數字咧？嗰個透氣度嘅數字就係 DK 斜線 T。咁佢咧就係用嚟量度嗰個隱形眼鏡物料嘅真實透氣度，即係頭先所講嘅矽呢個部分，佢究竟佔咗你嗰個隱形眼鏡嘅物料幾多成？有時有啲唔同嘅牌子咧，佢用嘅矽呢個物料咧就會多啲，水凝膠可能嗰個物料就少啲。但有啲牌子佢嘅水凝膠呢個物料佔得多啲，而矽就佔得少啲。當矽佔得少啲嘅時候咧，嗰個隱形眼鏡嘅透氣度咧就會細啲。就如果你個矽嗰個成分咧係多啲嘅話咧，咁嗰個透氣度就會高啲。咁所以個真實數字咧就話俾你知，如果係高過125 DK 斜線 T 呢個字高過佢嘅話咧，就代表佢係高透氣。咁你個眼睛會戴得舒服啲啦。但係如果你係接近啊，或者係低過20嘅話咧，就係一個危險嘅數字啊。可以，如果你長期咁樣戴啦，你戴可能幾個鐘冇乜事嘅。但係如果你每日戴、日日戴，每日戴成8個鐘或者以上嘅話咧，就會甚至乎你每日戴啊，就算係2個鐘都好啊，都會有機會對你嘅眼睛產生一個嚴重嘅影響啦，可以引發好多眼睛嘅患疾啊，或者眼睛嘅發炎啊、角膜發炎啊、結膜嘅發炎啊。所以就如果大家戴緊嗰個隱形眼鏡咧，佢係屬於矽水凝膠呢個物質嘅話咧，呢個物料嚟講嘅話咧，真係要做下功課，自己打嗰個隱形眼鏡嗰個牌子嘅名，同埋呢個 DK 斜線 T 呢個透氣度量度單位打上去Google 揾下咧，你就其實好容易都會揾到嗰個真實嘅數字係幾多，係究竟可以高於125啊，定係好低嘅，可能去到低於100嘅。其實低於100咧，我都已經唔係好建議㗎啦。建議嘅咧都係盡量揾一啲高過125嘅，就會對你嘅眼睛好啲。尤其係你需要戴住佢8個鐘至少，或者甚至乎去到12個鐘嘅話咧，真係一定要係高過125啦。你都唔想要日後有機會隻眼係成日發炎，或者成日即係要去做手術啦，眼睛得一對嘅啫嘛，係咪？咁如果大家而家用緊嗰隻咧係以水凝膠為主要物料嘅隱形眼鏡嘅話咧，咁透氣度咧就嗰個量度單位咧相對上就冇咁重要啦，因為佢唔單止係靠物料本身粒子與粒子之間空隙嗰個通隙嚟做透氣嘅，佢仲可以主要係靠當中嗰個水分含量去做透氣嘅。咁所以咧就大家可以睇下你哋包裝上邊嗰個水分嘅 percentage 越高嘅話咧，即係代表透氣度越高；越低咧就自然係代表透氣度越低啦。
但係有一樣嘢咧，就頭先都講咗啦，就如果你帶住佢長時間嘅時候咧，要有心理準備，佢嘅水分咧係會隨住你嗰個環境乾燥或者係濕潤嘅因素嚟講啦，咁佢就會不斷係會揮發多啲水分走，即係離開嗰個鏡片去翻嗰個大氣當中。咁咧，即係其實代表住咩咧？就你嗰個透氣度咧係不斷浮動㗎啦。你如果長期係喺一個開住冷氣好乾燥嘅環境嗰度生活或者工作嘅話咧，即係你又帶住個鏡片嘅話咧，咁其實你嗰塊鏡片嘅水分流失嗰個速度都係快嘅，即係揮發去大氣當中嗰個速度都係快嘅。咁你就可能要搞到成日滴眼藥水啊，或者眼睛好乾啊，好唔舒服啊，紅筋暴現嘅情況會成日出現咯。咁係啦，呢個就係嗰個水凝膠同埋矽水凝膠嗰個物料嘅最大分別啦。